而家錄影。陳柏希，你有咩感想啊？而家玩海盜船，驚唔驚啊？真係唔驚？驚嗌出嚟喎！你驚嗌出嚟喎！冇事啊？冇嘢喎。真係？會快嗰啲咧？會唔會快一啲啊？會㗎。真係？真係唔驚？講幾句説話？暈咗啦？哦，暈咗。瞓覺啊！咁勁瞓覺？好想瞓覺啊！好似搖籃啊，係咪啊？太刺激啦！我想瞓覺呢個小明嗰度。咁樣就玩大型嗰個咯。 No way，踢貓你啊！喂，講咩啊？咁曳啊！我想瞓覺。